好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同大家撒冧先。尋晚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太眼瞓啦，所以瞓撚死咗、瞓撚着咗，就冇做直播啊。當然啦，大家嚟講咧，應該大家高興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大家需知道我啦，我唔係成日都瞓得着噶嘛，有時我失眠噶嘛。大佬需知道人生啊三大原始慾望，人生三大慾：食慾、性慾、睡眠慾。如果咧瞓都唔得嘅話咧，都幾撚大一幕嘅。不過咧，頭先講緊過啦，人生三大慾：食慾、性慾、睡眠慾。如果食慾又唔得啦，性慾又欠缺個一個習慣嘅話咧，咁瞓覺自然有問題㗎啦。而我哋偉大嘅祖國啊，就無巧不成書啊，食同埋性咧都開始出問題啦。嗱話説嚟講咧，嗱大家都知道啦，偉大祖國嚟講咧，就食咧就越食越撚平，越食越撚賤，越食越多科技越撚活係緊㗎啦。但係至於點解連搏嘢成問題咧？可能會問啦，愛德華河撲街，我哋偉大祖國咁撚多靚女，搏嘢冇人出問題喎。冇撚錯，就係出撚咗問題。話説根據統計同調查咧，就我哋偉大嘅祖國啊，賣揼揼賣套嘅數量咧大幅下跌啊。可能你哋會話啦，屌打真軍嘅，咁如果你咁講嘅，冇嘢好講啦。不過如果基本常識嚟講啊，你連揼揼嘅數量都大幅下降嘅話咧，真賣揼揼嘅數量大幅下降嘅話咧，證明佢性真係出問題啦。講穿咗就係我哋偉大祖國嘅下一代或者現今呢一代啊。可能就正就係最後一代啦，可能就係唔搏嘢，食嘢就食有咁賤，食到咁撚賤，甚至咧爭啲連屎都食得埋㗎啦。至於搏嘢嚟講咧，打個飛機擠幾擠咪搞掂咯，搏乜撚嘢啫？大佬唔係講笑啊！我哋偉大祖國咧叫雞好撚平㗎啦，100幾蚊人仔10分鐘，仲有啊，仲可以拗數添。靚女，你波咁撚大，撲街！整多20分鐘俾我洗下啦，半粒鐘嚟咁樣，仲有數講嘅。咁當然嚟講啦，其實點解搞到咁樣咧？講穿咗，都因為經濟嘅問題影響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偉大祖國嘅父母官咧，都係想祖國興旺嘅，因為佢哋班既得利益者，佢哋班有錢人。如果我哋生活得好啊，就自然會更加努力咁做嘢，更加努力咁做嘢嘅自然城市就繁榮㗎啦，繁榮就自然會昌盛㗎啦。但好可惜，我哋而家人民啊〜最有一陣啊，最撚多就係呢一陣，最撚慘就係呢一陣，所以我哋即係衰啲講句，我哋唔冇得好嘅，你班既得利益者都唔使知好啊，所以呢個咧惡性循環嚟嘅。當然啦，話説就到呢度啦。至於有咩方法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問我，但係不過咧我會稍後先答你哋，因為咧段片差唔多啦，同埋嚟講咧，你班官多人不義必自斃啦，遲啲必定閪冧啦，係咁啦，再見。